大家好，我係詩詩姐，今日同大家傾下香港娛樂圈同豪門交織得最深、最離奇嘅一單陳年舊事，一單充滿血腥味、銅臭味同埋無數謎團嘅都市傳說。1976年12月，香港嘅天氣凍得嚟，仲帶住陣陣陰風。瑪麗醫院嘅深切治療部出面，氣氛壓抑到好似就嚟唞唔到氣咁。當年我仲係一個啱啱入行無耐，跟住班大佬跑突發新聞嘅台妹。半夜3更收到風，話無線電視 TVB 嘅靈魂人物總經理余經緯突然入院，仲要係急症室推直入深切治療部。嗰陣時嘅瑪麗醫院邊有而家咁先進，周圍都係冷冰冰嘅白牆同刺鼻嘅消毒藥水味。我哋班狗仔隊匿喺後樓梯度等料，成班人又凍又眼瞓，但係冇人敢走，因為大家都知咧，呢單嘢如果爆出嚟咧，絕對係震驚全港嘅頭條。當時凌晨啦，急症室外啦，經理人咧如臨大敵噶，封鎖消息嘅窒息感咧，真係令人 NK 唔過氣啊！無線嗰邊派咗幾個極度兇神惡煞嘅高層同埋保安過嚟咧，將成個病房區封到死一死，連清潔阿姐行過都要俾人嚟幾眼啊！但係你知啦，狗仔隊強大嘅線人網絡，包括化妝師、助手、司機，甚至醫院入邊嘅護士同實習醫生，係點樣出賣名人嘅？我哋其中一個大佬早就買通咗負責推車仔嘅阿叔，嗰個阿叔咧趁住掉垃圾嘅空檔咧，偷偷地行埋嚟，面色清白咁同我哋講，佢話佢頭先喺手術室門口見到一個做咗30年外科手術嘅主診醫生行出嚟。個醫生連口罩都未除得切咧，就扶住走廊個垃圾桶係咁嘔嘅，嘔到連黃膽水都嘔埋出嚟。個阿叔話聽到個醫生同旁邊啲家屬講，話開咗個肚幾次，入邊啲內臟全部俾啲黑色嘅唔知咩蟲咬到爛晒，一條條黑蟲咧仲喺啲血肉入邊不停咁轉嚟轉去，剪極都剪唔完。清理完一次，縫好個肚。過2日再照又生返，滿肚都係呢啲根本就唔係人類世界正常嘅病。呢個消息一傳返報館，成個編輯部都靜晒，大家你眼望我眼，冇人敢信，但係又冇人敢唔信。嗰個年代，香港人對南洋降頭呢啲嘢呢，係又敬畏又恐懼。余經緯係乜嘢人？佢係大名鼎鼎嘅余仁生家族後人啊，係同邵逸夫爵士稱兄道弟啦，聯手打下 TVB 江山嘅風流大笑啊！佢有錢有面有權力，要咩最頂級嘅西醫冇，但係偏偏中咗呢啲冇得醫嘅邪嘢。當年單嘢爆出嚟嗰陣，報館截稿前1小時，主編辦公室裏決定係咪決定扣下爆料照片嘅博弈，真係精彩過拍電影。主編食住煙喺張辦公台前面行嚟行去，台面上就係我哋千辛萬苦揾翻嚟嘅線人獨家料，寫住 TVB 余種中降頭生黑蟲。咁但係另一邊廂咧，無線嘅公關部咧已經打咗無數個電話過嚟啊，軟硬兼施啦。公關公司發聲明，字眼背後嘅法律考量與文字遊戲真係好犀利。佢哋出嘅官方稿啦，寫到明余經緯先生啦，只係感染咗罕見嘅熱帶傳染病，目前咧病情穩定啦。如果邊間傳媒咁亂寫怪力亂神，影響無線股價同埋余家聲譽，一定會出動全港最頂級嘅大狀，告到你間報館執笠。最後我哋主編嘆咗口氣，將份原稿鎖咗入櫃桶底，淨係出咗一細格新聞，話余總抱恙留院。呢單嘢當年報館都唔敢寫，而家講出嚟全靠大家個熱推保住條片。如果覺得詩詩姐講嘢夠真夠直接，唔該喐動手指熱推一下。多謝大家，等我哋繼續深挖落去，睇下呢個豪門點樣由極盛走向極衰。其實圈內人都知啦，要講余經緯點解會死得咁慘，一定要由佢阿爺，即係余仁生嘅創辦人余東旋講起。余氏家族嘅發跡史，簡直就係一部沾滿咗血汗同埋玄學迷信嘅南洋傳奇。1873年啦，余東旋個老豆余廣帶住老婆咧，由廣東佛山坐船落南洋，即係去馬來亞嗰邊揾食。當年啲華工俾人叫做賣豬仔，喺船艙底過住非人生活，死咗就直接抌落海。但係余廣唔同啦，佢本身識啲中醫藥理咧，仲識得睇風水。去到南洋，佢發現當地啲華工喺石礦度做嘢，捱生捱死，
好多都染上惡疾同埋食鴉片。於是佢就開咗間藥材鋪咧，叫愚人生啦，意思係仁澤眾生，專門醫治呢啲窮苦大眾，慢慢累積咗第一桶金。但係好景不常，余廣好早就過身，留低個爛攤子俾余東旋接手。余東旋真係一個商業奇才，佢唔單止將藥材鋪發揚光大，仲大搞石礦同埋樹膠生意。高峰期擁有10幾個礦場，請成過萬個礦工，俾人封為石礦大王。佢仲開埋銀行搞匯款，將南洋華工啲血汗錢匯返唐山，賺到盆滿缽滿。但發咗達之後咧，余東旋心入邊咧始終有一條刺噶咯，因為佢老豆生前幫佢算過命，話佢嘅八字同老班師傅一樣，一生必須大興土木，方可延年益壽。呢句話成為咗余東旋成世人嘅緊箍咒。大家諗深一層，娛樂圈玄學、養小鬼、種生機與改運嘅瘋狂迷信，由古到今都冇變過。啲有錢佬為咗保住條命，保住啲身家，真係咩都做得出。余東旋信到十足十，於是佢開始喺新馬泰甚至香港瘋狂起樓。最出名嘅就係佢喺香港起嘅3座超級豪華歐洲式城堡，分別係般咸道嘅愉園、淺水灣嘅愉園同埋大埔嘅愉園。呢3座城堡唔係普通嘅別墅，係真係有塔樓、有護城牆，用最高級嘅意大利進口大理石、彩色玻璃窗，入邊嘅奢華程度連當時嘅港督府都比唔上。佢以為咧不斷起樓咧就可以呃過閻羅王。但係最搞笑嘅係1941年大埔嗰座城堡啱啱起好冇幾耐，佢就喺入邊因為心臟病發過身，享年64歲。咁多心機起嘅風水陣，最後都係敵唔過天意。而呢3座城堡亦都好似受咗詛咒咁，特別係淺水灣嗰座，喺香港保衛戰期間，日軍佔領咗嗰度，喺入邊屠殺咗54名戰俘。搞到嗰度變咗全香港最猛鬼嘅凶宅之一，連附近啲街坊夜晚都唔敢行過。余東旋死咗之後咧，佢留低咗一個極度龐大但又極度脆弱嘅家族。佢一生咧係娶咗11個老婆啦，生咗3個仔、11個女，總共24個仔女。豪門選新抱嘅嚴苛背調與生子機器底線，喺呢個家族度表露無遺。呢啲妻妾分別安置喺唔同嘅地方。大房、二房、三房各懷鬼胎，互相算計。余東旋為咗公平，或者話係為咗制衡，佢立咗張遺囑，將副身家平分俾13個仔，女仔1毫子都冇份。呢種看似公平嘅分身家方法，其實係埋下咗家族分裂嘅定時炸彈，因為冇一個仔擁有絕對嘅話事權。大仔余經注性格懦弱，根本壓唔住班細佬，結果每次開家族大會都變成鬧交大會，拍台掟釘，爭權奪利，連一間藥材鋪嘅裝修都要嘈大半年。但係呢個立立亂嘅時候，余東旋其中一個妾侍生嘅仔，即係我哋今日嘅主角余經緯，慢慢憑住自己嘅手腕同埋野心爬咗上位。余經緯讀書叻，喺倫敦大學畢業返香港之後，自己開投資公司搞戰略基金，眼光好準。佢同其他淨係識得守住祖業嘅兄弟唔同，佢鍾意結交權貴，鍾意五光十色嘅生活。但係呢個時候，佢遇上咗改變佢一生嘅好兄弟邵逸夫。當年邵逸夫同阿哥喺南洋搞電影，余東旋已經係當地首富。余東旋好賞識邵氏兄弟，大家成日行埋一齊。咁有傳聞咧話邵逸夫咧當年睇中咗余東旋身邊一個好靚嘅女伴，即係後來嘅邵太王美珍。邵逸夫一見鍾情，但係礙於余東旋嘅情面，唔敢表白。點知余東旋知道咗之後咧，竟然哈哈大笑，話老夫少妻冇幸福噶啦，直接將王美珍咧就讓俾邵逸夫，仲喺佢哋結婚嗰陣咧送咗50萬港紙做賀禮。你諗下嗰個年代嘅50萬可以買起幾多條街啦？呢份人情，邵逸夫記足一世。到咗60年代，香港政府推行免費電視發牌，邵逸夫拉埋利孝和一齊搞無綫電視 TVB。為咗報答余家嘅恩情，邵逸夫親自邀請余經緯入局做常務董事，將成個電視台嘅日常營運實權交晒俾佢。
余經緯上任之後咧，係可以話係呼風喚雨嘅。佢一手捧紅咗無數嘅天王巨星，將 TVB 搞得有聲有色。但係權力令人腐化，喺名利場入邊打滾，自然惹上唔少蘇州屎。余經緯為人風流倜儻，身邊永遠唔缺投懷送抱嘅女明星、女歌手。佢成日帶唔同嘅女伴返去余家啲別墅度過夜，甚至有人見過佢帶住當紅女星去淺水灣嗰座猛鬼城堡開派對。結果個女星夜晚見到啲唔乾淨嘅嘢，嚇到口吐白沫，連夜走人。當年我哋做狗仔隊，最中意就係跟余經緯，因為佢身上太多花生可以食。但係同時亦都知佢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，佢習慣咗用錢同埋權力去解決所有問題。玩厭咗啲女人就開張支票打發人走，完全冇顧及過人哋嘅感受。網上好多粉絲留言話心痛當年某啲女星被始亂終棄，但其實圈內人都知佢先係段關係入邊攞盡着數嗰個各取所需罷啦。直到有一年呢，余經緯咧去南洋公幹啦，順便咧視察余人生嘅業務。當地一個應酬飯局入邊，佢識咗一個據聞係當地某個神秘部落或者有特殊背景嘅女仔。個女仔對余經緯死心塌地，以為佢會帶自己返香港做少奶奶。咁點知余經緯咧風流快活完之後咧，又係故技重施，留低一筆錢咧就影拍影屁股走人。佢以為呢個女仔同香港嗰啲想上位嘅小花一樣，可以用錢撻色。點知呢次佢惹錯人。個女仔因愛成恨，揾咗當地最毒辣嘅降頭師，對余經緯落咗一種極度兇險嘅重降。據聞呢一種降頭落咗之後，必須要落降嗰個人親自解。如果唔係，啲蟲咧就會喺中降者嘅五臟六腑入邊繁殖，慢慢將個人由入面食到出外，受盡千刀萬礫嘅痛苦，先至會死。余經緯返到香港之後咧，一開始就係覺得個肚陰陰痛，以為係普通腸胃炎嘛，食幾服余人生嘅中藥就算。點知情況越嚟越差，個肚脹到好似有咗幾個月身孕咁，痛到佢喺張大床上面點嚟點去。最後咧冇辦法，唯有秘密送入瑪麗醫院，就出現咗我開頭講嗰幕。醫生同佢開肚做手術，發現滿肚都係黑色嘅爬蟲，清理完一堆。第二日又生翻一堆，嗰陣時 TVB 嘅高層同埋余家嘅人咧，全部慌晒陣腳，佢哋即刻飛去南洋，想揾翻嗰個女仔出嚟解降，但係個人已經消失得無影無蹤。有傳聞話個女仔落完降之後，自己都受咗反噬死咗，所以呢個降頭變成咗死結，冇人解得開。喺醫院病床上掙扎咗10幾日，余經緯最終受盡折磨而死。一個曾經掌控香港最大娛樂帝國嘅大人物，就咁樣喺一班醫生護士恐懼嘅目光下咽下最後一口氣。危機公關嘅黃金24小時與轉移視線大法隨即啟動，無綫電視同余氏家族聯手封鎖所有不利消息，對外統一口徑話係染上急病，甚至登報紙居文都寫得極度隱晦。但係紙包唔住火，瑪麗醫院上下咁多人，點會冇人講出去？降頭之說不登而走，成為咗全香港茶餘飯後最恐怖嘅話題。余經緯死咗之後，余家徹底失去咗最後一個有能力鎮住場面嘅強人。家族內部嘅爭產風暴全面爆發，13房人為咗爭奪余人生嘅股份同埋啲物業，打官司打到去英國樞密院。連一塊地一堆古董都要爭到面紅耳赤。據圈後人走茶涼、遊車入劍難嘅殘酷現實與抑鬱，喺余家後人身上體現得淋漓盡致。佢哋寧願將祖業賣俾外人分錢，都唔肯讓步俾自己嘅兄弟姊妹。結果嗰3座曾經像指住余家輝煌嘅城堡，因為保養費太貴，同埋冇人敢住，陸續俾地產商收購拆卸，起成咗而家嘅豪宅屋苑。而余人生呢個百年中藥品牌，亦都喺90年代初因為家族持股量太低，俾外人惡意收購，失去咗控制權。雖然後來余家第4代傳人余義明千辛萬苦買翻個控制權翻嚟，將公司現代化上市。但係到咗最近，余人生始終逃唔過賣盤嘅命運，俾日本財團收購咗。從此呢個華人家族企業嘅金漆招牌就轉咗手。
回顧余氏家族呢百幾年嘅歷史，由余廣喺南陽崖更底夜醫治華工，到余東旋大興土木起城堡改風水，再到余經緯縱橫娛樂圈，最後慘死喺降頭之下，真係令人唏噓萬分。有人話係余東旋當年起城堡破壞咗龍脈，惹禍上身，亦都有人話係余經緯自己風流成性，種下禍根。咁但係用我哋傳媒人嘅角度嚟睇，真正搞垮呢個帝國嘅唔係咩鬼神降頭，而係人性嘅貪婪、自私同埋家族內部嘅冷漠。一個冇凝聚力嘅家族，就算留低幾多金山銀山、幾多座風水城堡，最後都係守唔住。富不過三代呢一句老說話喺余家身上應驗得準一準。余經緯肚入邊嗰啲黑蟲啊，或者係只係一個傳說啦，但係余氏家族入邊嗰啲互相撕咬嘅內鬥呢，先至係真正吞噬咗呢個百年基業嘅毒蟲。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。如果大家想聽更多香港娛樂圈同豪門嘅恩怨情仇，記得繼續留意我詩詩姐嘅頻道。我哋下次見。